好啦，翻嚟啦，我哋咁又嚟到我哋呢個《摔角時報》2017年嘅第一集。咁我哋呢個節目會講 WWE、TNA、ROH 新日本，總之任何同摔角有關嘅嘢，我哋都會講。咁我就係你哋身處響加拿大多倫多嘅節目主持人阿 Rick。Hello，2017年雖然遲咗，不過代表摔角時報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啦！係啦2017第一集。係啦，我諗住2個禮拜冇做節目呢，我個開場應該會 botch 嘅，但係點不知原來冇事，都 OK。OK，今日誒講埋港摔喎，啱咦啱過咗年之後1月8號就打咗場幾好睇嘅比賽，即係幾好睇嘅 show 啦，就係港摔二月寒冬6啊！係啊。咁啊，我自己私底下未話真正同你傾過，究竟呢一場 show 係點樣？我人啊唔喺度啦，但係就即係我睇翻啲Facebook 啊或者 WhatsApp group 啊啲反應，對於呢場 show 都幾好。咁啊有啲結尾發生嘅嘢，我自己個人就比較上 surprise 少少嘅。OK，咁你可以講下呢個。因為你啊當日在場啊，咁啊當日個氣氛如何啊？今次咧就真係好誇張，佢去到比賽開打嗰陣時咧，都仲係有好多人嚟到先想買飛，咁仲有呢啲咁嘅人存在啊？係，而且有好多咧本身話留咗飛嗰啲咧，去到咧發覺咧都冇位坐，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不設劃位噶嘛，佢咁變咗你到時候有啲買咗飛嗰啲坐低咗嗰啲，咁佢咪個位俾人錯咗咯，咁變咗佢遲咗嚟啦，咁啲飛咪俾人買咗咯，咁跟住佢要再買嘅就唔係唔得嘅，不過可能要坐喺後邊啊各樣嘢咯，咁所以其實好爆嘅嗰日俾我感覺成個場，咁所以氣氛幾好嘅，同埋我唔知咧，因為其實次次港摔搞親 show 咧，都係每次都會有一啲新嘅人嚟睇，每次都有啲新嘅人嚟睇，咁當然我唔會對佢哋好似平時聽開我哋節目嗰啲睇開咁耐摔角嗰啲摔角迷要求咁高嘅，我純粹係覺得你肯俾錢入場，你覺得係一個 show，覺得係一樣娛樂嘢，去接受去睇嘅 OK fine 㗎啦，即係。而家我睇到港摔個場咧，譬如係真正係好似我哋啲咁成日睇摔角嘅人咧，我諗大概佔兩成度啦。咁其他嗰啲咧都係可能睇到啲宣傳啊，可能睇過睇個電視佢哋上個鏡喎，或者睇嗰啲 Facebook，哇好似香港好勁喎，有人打WWE咁喎，即係憑住呢一種好奇心去睇咯，我自己覺得。咁唔係唔好嘅，好嘅就係真係啲飛賣得晒咯。咁因為多咗佢哋嘅好奇心，咁啲飛真係賣晒。令到有啲之前睇開嘅今次冇得睇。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我祈求即係可能我哋去到最尾都會討論下，就係祈求開始要慢慢教育下啲觀眾點樣去睇咯。不過好難嘅，因為你講出1年先得嗰2場。正如我話齋，佢今次嗰啲係憑住佢個好奇心嚟睇，但係佢下次嚟唔嚟咧都唔知啊。即係我教育點樣教育佢咧？即係譬如你1個月有一個 show 嘅，咁我哋見得多雞教佢哋點睇啊，點嗌成咁。咁但係你半年先一次嘅話，其實好難嘅啦。咁我都放棄咗呢個念頭，即係由得啲觀眾佢哋想點嗌就點嗌，或者佢哋 enjoy 佢哋想點樣去叫佢哋嘅口號，由佢哋。總之佢覺得買咗呢張180蚊或150蚊嘅飛都好，佢入到嚟佢開心，佢知道到底嗰啲人喺度做緊乜，佢知道摔角係啲乜。或者佢揾到一個位去 enjoy，咁我覺得已經收貨咯。咁所以其實如果下次再搞嘅，希望一班新嘅人會再嚟。希望舊嘅人，如果你今次睇咗之後，你真係覺得 OK 嘅，唔該，你哋下次早啲買飛。你真係開售嗰陣時咧，已經係好多時間，差唔多2個月前已經俾時間大家買飛，就唔好去到嗰陣先買。真係有機會，你去到入唔到場，我都幫唔到你嘅啫。嗱，你話即係睇開嘅嗰個2成，其餘嗰啲就即係可能係啲新啊或者 casual fans whatever，OK，咁我唔知道其餘嗰8成咧有幾多個係聽過我哋摔角時報，甚至乎嗰2成有幾多係會聽我哋摔角時報嘅，我都唔知啦嚇。咁但係就即係有一樣嘢咧係我講咗好耐啦，OK，我即係你差不多自從我哋開始會宣傳港摔啲 show 嘅時候，即係 from day one 我都一路喺度講就係飛你一定要早買，
OK，如果你係去嘅話，OK，你一定要早買。OK，你唔好等。OK，跟住仲有你去場 show 嗰時，你一定要早啲去。OK，即係譬如我打個比喻，我去 Smash 或者去RH 嗰啲 show。OK，你假設係場 show 6點鐘開嘅。OK，我5點鐘我坐底我一定要到噶啦。OK，5點鐘或者可能4點9左右。OK，因為你可能要排隊，或者如果你係即係你頭先講啲不設劃位嗰啲咧，嗰啲叫 general admission。OK，咁你 general admission 啊任你坐噶嘛。OK，咁變相咗如果你遲去嘅，靚位又俾你霸晒。OK，即係俾人霸晒，跟住就你又可能要企一啲係即係你視線上係睇得唔舒服，甚至乎未必睇得到嘅位，咁到期時你就影響咗場 show 嗰個觀感啊！呢一個你唔怪得人噶啦。OK，咁仲有即係飛嗰樣嘢又 OK，你又要早買。我響 WhatsApp group，我哋 Hong Kong Wrestling Clubhouse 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到臨打之前嗰2日啊。OK，我仲好似見到有啲人話仲有冇飛買，我心諗你而家先嚟問。我喺度心諗，你而家仲問呢個問題？喂，人哋一早 sold the fuck out 啦，啲飛已經係完全 sold out 晒。你嗰陣時先嚟問我心諗拗仇頭。OK，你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以前點樣呼籲啊？早啲買飛，早啲到場。OK，即係要睇嘅。OK，你真係一定要記住。OK，你係要早啲買。你要早啲到場，尤其是今次熱血寒冬6，佢哋已經做咗一樣，即係做咗先，即係做咗個開頭。其實上次都已經係㗎啦，上次都唔知係上一次定2次已經係咁，佢哋係要直情係趕人走啊！直情係話，即係話有啲人當日先至嚟到買飛，跟住先至發現原來冇晒啦，已經 sold out 晒啦，跟住要趕人走。OK， 好似唔知上2次已經係咁啦。咁而家你港摔已經係做咗一個即係慣例，就係 OK，佢啲 show 而家通常都 sold out 噶啦。OK，咁如果你係真係睇慣，你係真係港摔 fans 或者你真係 Hong Kong 嘅hardcore fans 嘅話咧，OK，咁你睇呢啲 show 咧，麻煩你真係盡快做，即越早越好，唔好拖。OK，你一拖你又冇得睇噶啦。OK，係啊，同埋佢點講啊？即係我唔知嗰啲人心態嘅，可能因為佢以前港摔咧就未有呢種賽前售票嘅，嗰陣時仲喺舊場打嗰陣時咧，佢真係即日賣飛。咁可能有啲舊人咧，佢就覺得即係仲未知道有得預先買啦，或者另外一啲，正如我頭先所講未睇過嘅。佢可能覺得，呢啲出個 show 點會買得晒啊？冇人睇㗎啦，即係抱住呢種心態去咧，就諗住，得啦，我嗰陣再啱得閒先去睇，咁唔好意思啦，你就冇得睇，即係變相係咁咯。如果嗰個場，即係如果嗰個柴灣嗰個場係容許企位嘅，唔緊要，你嚟到，正如阿 Vic 你嗰日睇後樂園企冇所謂，但係嗰度唔俾啊嘛。即係如果佢容許有人企喺度睇都得嘅，咁我可以俾你入嚟。咁但係問題係冇人哋規定一定要有飛先入得，咁你去到嗰度抱下氣，咁你車錢你都蝕埋啦，係咪？你嘅地都我冇得睇，係咪？所以不如早啲買。咁你早啲買，對嗰個搞手佢又安心啲。哇！嗱，呢個係一個點講？係一個 feedback 嚟㗎嘛。譬如阿倫佢搞嘅，佢可能每次佢呢2次佢一搞1個禮拜就賣晒嘅。喂，咁佢知道喂原來我哋有叫座力喎。咁不如我下一次去個大啲嘅場。嗱，今次又揸批入唔到，下次又揸批唔到，即係譬如我呢個場 sold out 嘅係200幾300，不如我一次過滿足晒佢哋，開個大啲嘅場咧，可能坐400-500或者坐600人。如果佢有咁嘅信心嘅話，佢可以去試下搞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覺得而家港摔係可以嘗試下去啲大少少啫嚇，你唔好話講到啲成千人嗰啲喎，成千人嗰啲咧真係唔得嘅。唔好啊！你話可以大到譬如500人啦，即係可能有啲場可能做啲話劇啊嗰啲場，500人嘅，其實我覺得 OK 嘅，因為尤其是港摔點解覺得好睇咧？某程度上都個氣氛幾好，因為我哋個場細，嗰啲台啊，即係譬如啲選手 take bomb shot 落去砰砰聲嗰啲聲音咧係震撼嘅，未睇過都會覺得好刺激，識得睇過，就算哪怕只係睇過 WWE 都好，佢都知道大概啲咩招啊，成啊嗰啲嘢點樣 suplex 啊嗰啲嘢好簡單，就算你一個門外漢，你見到一個人出 vertical suplex 或者叫 brain buster 啦，
嗰啲咁高難度嘅動作，其實佢哋都覺得哇，佢幾興奮咁。咁所以嚟講，我又唔想話太大個場，但係可以比而家個場再大少少。咁完咗 show 之後咧，就問過阿倫都話佢未知，佢未 confirm，但係佢個 plan 頂上咧係一係可能會搞個大少少嘅場，正如我頭先所講，500人600人到，或者搞2晚，即係可能係一個星期六一星期日咁樣。咁但係佢又擔心，即係佢都考慮好多嘢，就係哇，我如果搞2晚，啲人會唔會願意買2張飛咧？即係譬如你今次180，咁你下次搞2晚就2張180噶咯。咁但係如果倒翻轉，我搞得大啲個場，我又可能要個成本高啲，可能變咗就係280蚊一張飛。咁即係佢好多考慮咯。咁但係問題我自己睇翻個反應，我覺得兩者都可以做嘅。甚至乎兩者都可以試晒佢添。咁你咪6月搞2場，跟住即係講緊17年嘅熱血寒冬，咁你咪大場咯。即係你今年裏邊，即係講17年啊，係你可以試晒呢2樣嘢都得嘅。咁但係當然要睇佢哋本身講出啲選手嘅 schedule 啦。因為我知道佢哋越嚟越多嘢拍啊，越嚟越多嘢做。咁啊，柯倫又飛，即日又飛咗，即係打完之後第二日就飛翻美國啦。佢係特登，佢真係好忙。佢嗰朝早落地，跟住佢就拖住個篋去到會場啦。因為實不相瞞嗰日我都喺會場有打點下，就幫下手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係嗰日差唔多中午先見到柯倫。跟住佢打完之後，同佢食咗個宵夜，跟住第日佢就飛走咯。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定係有心去打嘅，就算點攰都好，佢香港始終係佢個根啦，或者係佢個 basement 啊，咁即係個基地啦。咁所以嚟講，佢一定會翻嚟打，哪怕可能係有啲嘢可能佢掉咗俾 Jason 搞，有啲可能係佢掉咗俾其他啲人幫佢搞啲行政上嘅嘢，但係佢始終有得打，佢一定會翻嚟打。咁但係問題，如果阿倫佢長期喺海外嘅，咁佢都要為佢自己生計着想啊！咁佢長期喺海外嘅時候，佢有冇咁多時間去搞場啊嗰啲嘢咧？咁可能到時要講出啲內部再幫手諗咯，同埋編排啲比賽咯。咁正如我哋再之前嗰次摔角之王嗰次就因為啲簽證問題啦，但係今次就搞好晒㗎啦。咁變相啲外國人啊嗰啲選手啲關係又搞好咗啦。咁會唔會下一次再搞大啲嘅場，會再請多啲勁啲嘅 star 咧？因為其實你而家只要係 freelance， 我相信港摔其實都請得到，都請得起添。咁但係問題嗰個回報會唔會得翻咯？我自己覺得係咯。咁但係頭先你話即係搞2日嗰一樣嘢，就我自己有少少即係英文我叫 skeptical， 有少少懷疑，就係咪真係有必要搞2日，或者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搞2日嘅，你一定要有一個 right reason 嚟對搞2日。但係即係譬如我而家問你啊 Johnny，OK， 你覺得如果搞2日嗰個 reason 係啲乜嘢咧？係因為啲乜嘢原因係一定要搞2日咧？如果真係要搞個，巴多和方康咯，巴多和方康哦，即係 booking 上你真係搞個 tournament 出嚟咁樣啊嘛 ？Yeah， 其實係可以嘅。其實港摔我記得好耐以前試過，但係你話正式搞到而家咁大，其實佢就算個名叫做個 show 個名叫摔角之王都好咧。其實我自己個 fantasy 都想係真係摔角之王，可唔可以有一個摔角之王 tournament 咧？咁如果你我諗而家講出啦，除咗譬如Big Four、Big Five 嗰幾個，譬如講緊柯倫啊、Jason 啊、Bitman 同埋大天師，佢哋幾個真係有咁嘅能力，一晚可以打幾場之外咧，其實其他啲新人可能係一日打一場已經好頂。唔得啊！啲新人唔得嘅。如果你搞2日嘅，咁佢可以第一個回合打完之後，佢如果出到線嗰啲嘅，咪第2日打埋咯。咁變相你可以咁樣去做咯。咁但係你話咁第一日咁淨係啲初賽咁夠唔夠啊？正如我所講啦，港摔可以請一啲外賓過嚟，甚至乎嗰個 tournament 都可以請外賓打㗎。你譬如而家新加坡啊、泰國嗰幾個選手好紮實嘅啲基本功，香港啲 fans 都睇過。咁嗰啲可以參與㗎嘛？即係譬如你8個人去打嘅，咁你咪頭即係頭 round 就第1晚打，跟住變相4強啦，4強同埋 final 你咪可以喺第2晚打咯。跟住中間譬如你睇開 PWG 嗰啲，中間可能加啲 6 man tag 啊，或者而家港摔直頭有埋自己嘅 tag team belt 添啦。係啊 ，tag team belt 亦都可以做一個助領，甚至乎嗰晚港摔有一個彩蛋就係阿 Wonoli 啊，即係佢一直都打咗好多年喺港摔做一個呢個好 surprise 即係叫咩 newcomer， 即係一個新血啊。咁佢終於有一個機會上挑戰呢個新嘅 AWGC 冠軍啊大天師。咁佢呢場
比賽都要打㗎，咁佢可能係譬如第一晚做 main event 咯，咁第二晚就係嗰個 tournament 嘅 final 做 main event，咁樣咪可以2晚一齊搞咯。我個 idea 就係咁啫，咁但係問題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啲觀眾明唔明咧？啲觀眾會覺得，喂，我係咪要睇晒2日先得㗎？喂，如果我淨係睇，我得閒睇第一日，咁我嚟唔嚟好啊？咁即係有啲咁嘅考慮咯。咁但係我自己嘅 booking 就會兩全其美咯，即係第一晚嘅 main event 就係 AWGC，第二晚嘅 main event 就係 tournament 嘅冠軍賽，咁樣去打咯。我自己覺得就。因為我就係提出過有一個擔心，呢一個我同我哋個忠實 fans Monday Night Show 都傾過，就係因為即係你哋都知香港人呢生活幾繁忙㗎啦，OK， 即係如果要求啲 fans 係連續2日嚟到去睇摔角嘅話，嗱 hardcore 嗰班我諗應該可以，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比較上 casual 少少，即係純粹係為咗叫做即係點講呢？即係見到有場 show 咁嚟到去睇，咁啊試下嚟睇下，即係依啲咁嘅 fans，佢哋會唔會連續買2日嚟睇呢？依個我就有點而抱住個懷疑態度啦。係啊，呢個亦都係香港嗰個即係個市場自己本身嗰個局限咯。即係你譬如你 PWG 搞3日添，咁但係問題係佢嗰場就淨係 for hardcore fans 啊嘛，嗰 hardcore fans 嗌唔到入去啊！我大佬飛都買唔到啊！真係黐線唉！唔係你而家越嚟越多呢啲咁嘅 indie tournament 都係搞2日3日㗎，你 progress 嚟緊嗰個即係今年搞又係諗住搞3日。係啊！你而家 WWE 啊，呢個禮拜6日又搞個乜撚嘢？United Kingdom tournament 都搞2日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一搞 tournament，我覺得點都要2日嘅。不過正如你所講啦，好難嘅。咁變相如果真係搞1日嘅唔緊要嘅，咪搞4強咯，即係淨係揾4個打咯，4強都可以挑選一個冠軍嘅啫。我自己覺得。或者你可以係點講啊？即係你譬如我唔知你下一場港摔嘅 show 係幾時啊？即係我睇到有好多啲即係港摔自己啲選手 po 翻嘅 post 都話可能係半年後嘅事。咁 let's say 我假設你半年後 OK 你整個叫做qualifying。OK，即係你頭先話4強啊嘛，咁咪整8場單打賽嚟到做 qualifying。OK， 咁啊跟住打贏咗嗰4個，跟住再向下一場 show， 即係我唔知有幾個月，可能有半年之後，我假設啦，譬如如果下一場 show 你6月嘅，咁即係話你去到打 final 嘅時候就係下年嘅熱血寒冬噶咯喎，咁你喺嗰度你打埋個 final 去，咁樣，即係咁樣就比較上保守少少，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好似你頭先提出嗰個 idea，就係要搞連續2日嘅話呢，個 risk 喺度嘅，但係何浩倫佢哋會唔會夠膽 take 呢個 risk 呢？呢一個就交俾佢哋，但係就呢一樣嘢佢哋要自己考慮下，同埋就係即係你頭先提到，譬如 UK tournament、PWG 或者 Progress 佢嚟緊都搞一個 tournament，搞3日2日咁樣，係因為人哋有翻咁上下嗰個 hardcore fans 嗰個人口，有翻咁上下嗰個 fan base 喺度，所以佢哋可以做到呢一樣嘢。而香港就反為就冇呢一樣嘢存在，就比較上少。咁呢一個冇辦法，呢一個就咁，但係就呢一個就要佢哋講述何浩倫、Jason Lee 佢哋要自己嘗試去 figure out 下點樣，但係就呢一個 show so far 個 feedback 咧，我未聽過有一個差嘅 feedback，暫時一個差嘅 feedback 都冇。係㗎，因為已經即係講緊，譬如你 Jason Lee 啊、柯倫、大天師同埋阿 Bitman 啊、Michael 啊、Wallow Lee 嗰啲，其實嗰啲基本功都好好啊。咁喺嗰啲比賽嘅質素上好難去挑剔嘅，包括 Man Bros 啊。今次其實好多 fans 話最好睇嗰場都係 Man Bros 嗰場，佢哋爭嗰個Tag Team Belt。喂，不如咁啦，係嘅，我睇過係冇。喂，不如咁啦，試下時間交俾你，不如你逐場講下啦，如果得嘅話。嗱，逐場講唔係咁得㗎啦，因為有啲比賽咧其實係冇乜好講嘅。譬如你第一場有個新人阿 Mike Man 出嚟，其實純粹係簡單介紹嘅，都冇做過啲乜嘅。咁係咪同阿 Kevin Man 同埋阿 Jeff Man 有關係㗎？阿 Mike Man
佢係佢細佬啊，佢兩個細佬。OK。咁跟住然後有場泰國對日本嘅張火魯對泰國嘅 Bad Company 嗰個叫做 Pit 啦。咁我覺得幾好嘅，但係時間太短咯，我自己覺得，可能因為某一啲 run down 上嘅關係。咁跟住然後阿史力奇真係肥貓同埋阿烏島打嗰啲比較膠出啲嘅嘢，咁我覺得都可以嘅，喺港術裏邊加少少嘅喜劇，就冇咁多場，一場半場夠㗎啦。咁一去到嗰個戲肉就係 Tag Team Bell 嗰場，其實真係刺激嘅，因為時間唔長，不過咧要做嘅 Tag Team 嘢其實做足，同埋好多我哋以前驚佢哋會 botch 嗰啲位咧都冇點 botch 到嘅，咁同埋有好多啲驚險位，譬如我坐喺樓下睇，哇佢有時幾大膽嘅做啲嘢，我幾驚佢哋傷，就係將其中一個新加坡選手阿 Greg 咧，就即係捉住佢隻腳，然後成個扯佢落台下邊咧，跟住由嗰啲係比較驚險，同埋有一下佢嗰個 Greg 鎖緊一個啱巴嘅，咁跟住又唔記得咗係 Jeffy 定 Kelvin 咧一個好似聲堂咁樣一嘢砸落去佢嗰度，咁我後尾都問翻個選手你有冇傷，咁佢都話冇，咁證明即係一樣嘢就係佢哋其實。幾個 skill 幾熟，因為你做呢啲嘢冇正傷人，咁已經係代表你 work 啦啲嘢係咪？咁你覺得 OK？咁跟住然後去到阿 Ronald Lee 對阿忍者嗰場咧，咁其實咧佢哋想做嘅嘢咧，我哋係知道嘅，就係想 build up 到一樣嘢，就係一個大家去切磋武藝嗰種咁嘅 style 啦。但係一個叫前輩咧，一個叫後輩想 upcomer 想去贏一個前輩嘅一個故事性嘅嘢。咁但係奈何咧？其實成個比賽佢個鋪排咧，我係滿意嘅。不過係可能選手上邊佢對自己個體能啊，或者係對佢本身出嗰個招嗰個信心咧，係有少少不足。因為譬如佢預咗可能自己會有啲好高難度嘅空翻嗰樣嘢，佢可能佢估計唔到自己個體能下降咧，變咗中間有少少我自己覺得唔係好夠體力，變咗有少少 botch 同埋出得唔係好準啦。咁但係冇辦法嘅，因為呢啲嘢始終佢哋唔係專業嘅，佢哋唔係 WWE 或者新日本嗰啲一日打咁多場，佢哋好少機會俾你試嘅，咁所以難得佢想咁鋪排，我哋唯有去欣賞佢哋咯。但係我諗佢哋都要注意翻，就係下次如果打嘅就一定要睇翻自己個體力到底去到邊度先至去 plan 去做一啲啲咁嘅 sport 位咯。咁跟住然後大家期待嘅女子比賽咧都好好睇嘅，因為始終香港人好似。除咗之前有個叫 Pollyanna 咧，英國選手嚟打過，佢都係同男仔打，但係今次係純粹女子對女子咧，咁啲人都幾期待，同埋都係我所講嗰嘢啦，就佢哋用咩心態去睇咧，我控制唔到㗎啦，因為佢哋唔係一啲睇開嘅衰國迷啊嗰樣嘢，總之佢 enjoy 就得啦。咁我唯獨是要挑一個 point 就係Alexis Lee 咧，佢係個外形討好嘅，佢個打法亦都恰到好處嘅位。佢唯獨是一樣嘢要缺乏嘅就係佢個 selling 麻麻地，我自己覺得。有幾下我覺得佢中啲，譬如中啲折腰啊嗰啲咁咩，即係嗰個 black breaker 嗰啲咧，即係中完之後佢唔係好 sell，或者可能佢中咗之後有少少，就咁攤喺度。係咪面部表情上面唔足夠係咪啊？你嘅意思係咪？面部表情上爭少少，同埋佢身體動作爭少少。譬如你假設啊嗱，你假設嗰條友中咗 black suplex，佢一定係哇揞住條腰啊，喺度碌來碌去啊，或者可能點樣咬腰都要，但係佢可能中咗之後就咁瞓喺度咁樣。咁唔得。可能攰啦，即係幾樣嘢啦，咁都有影響嘅。但係問題係佢已經係喺亞洲嚟講叫做出場機會比較多嘅女子選手，即係唔計日本啊，因為你而家亞洲有女摔嘅，得 SPW 同埋馬來西亞嗰邊，好似泰國都有，係唯獨是香港冇啫嘛。咁所以其實佢哋嘅機會已經比其他國家其實都已經優勝，咁希望佢下次如果有機會再請佢嚟嘅，佢喺嗰個facial expression 或者係個身體動作上面要做好啲咯。佢個外形 OK 嘅，佢啲化妝嗰樣嘢啲觀眾係 buy 嘅。咁跟住又去到就係Jason 啦 ，Jason 對另外一個 D 道場K 道場嘅一個叫郁智積，我到而家都係唔係好識讀佢嘅中文名。我諗都係叫郁智積啊，應該我諗應該係。呢場咧嗱可能好多人都覺得 Tag Team 嗰場好睇，Tag Team 嗰場係好睇嘅，刺激嘅互相交替。但係如果你真係睇基本功同埋一場零 boss 同埋好穩陣所有嘢高潮起伏做得好恰到好處嘅比賽咧，咁應該就係 Jason 呢對郁智積呢場。咁當然啦，即係你郁智積本身即佢唔係太出名，但係佢喺 K 道場都成日打㗎啦，係個職業選手嚟。咁Jason 更加冇得講。我雖然我咁講可能會激嬲其他港摔嘅選手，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而家喺港摔裏邊最好技術嘅都係 Jason Lee，係真係，因為佢個根底好，同埋佢嗰個
識得掌握嗰個比賽節奏。我唔知大家有冇聽我同佢做嗰個訪問，就係我問佢其實你而家對於控制比賽節奏方面你點啊？佢話佢好有信心，佢知道應該做乜嘅。的而且確係，你而家睇翻 Jason Lee 嘅比賽咧，佢招式完全不花巧嘅，你完全覺得喂，其實係啲 drop kick 啊，係一啲suplex 啊，一啲好簡單嘅嘢，但係佢幾時出咧？佢幾時去 come back 咧？佢幾時去 sell 咧？佢幾時去做一啲嘢咧？其實佢係可以話係凌駕晒所有港摔嘅選手。即係如果我係即係我係個摔角迷，其實我覺得 Jason Lee 係應該去一啲更高嘅團體，譬如可能佢可以去追下根基啊，可以去甚至乎佢而家去打新日本嗰啲 junior 咧，我覺得佢都游刃有餘。佢爭在咩咧？佢就係佢個心態上覺得佢自己嘅個摔角就係一啲用啲基本嘢去打，即係佢覺得佢摔角係打故事嘅，唔係嘩眾取寵嘅，所以佢係將自己 tune down 咗好多，佢用一啲好基本嘅招式，但係基本得嚟佢要配合翻佢個速度嗰樣嘢咧，你覺得好好睇。佢唯獨是如果你去西日本打咧，佢輸就係可能佢唔夠 Will Ospreay 嗰啲飛咯，或者佢自己本身個人都唔係中意飛嗰樣嘢，咁所以如果你話中意睇飛技啊成嗰啲咧，可能 Jason Lee 未必係你杯茶，但係如果你中意睇故事性或者將一啲喺啲摔角一啲 telling 啊 storytelling 嘅嘢咧，其實 Jason Lee 我覺得係而家港摔嘅 number one 嚟啊。咁跟住然後去到Co-Main 啦，就係一場 six man tag 啦。咁日本個 Lancing 嗰個團體就派咗崔領儀啊，仲有一個叫不動力也啦，仲有一個唔知咩名啦。跟住然後就對阿 Michael 同埋阿 Bitman，佢哋兩個夾咗好多次㗎啦。咁再加多今次復出嘅阿 Mac， 即係以前叫貨車啦。我想講嘅就係冇辦法嘅呢場比賽，佢打嗰樣嘢就變咗係一種比較即係點啊？正派打反派嗰種咧，即係啲反派又出茅招啊！娛樂性比較豐富啲咯，我自己覺得。你話要睇一啲好技術性嘅嘢，可以話唔算太多。咁但係問題有幾個 spot 位我都好印象深刻嘅，就係個崔領儀咧好中意踢人哋嘅，咁佢就好幾次咧就兜心口踢落阿 Bitman 嗰度，阿 Bitman 食到真係成場觀眾都喺度話一聲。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就係我幾 surprise 就係阿 Mac 啦，即係。阿 Mac 其實佢冇打好耐，咁佢今次翻出嚟，雖然身形方面佢唔算話大隻嗰隻啦，即係都係正常一個男仔咁樣身形咁啊。咁但係佢嗰啲selling OK 啦，咁同埋佢嗰啲基本嘅技巧啊，佢都係嗰樣嘢，佢唔花巧嘅，佢都係應該做嘅時候，佢可能出一啲臂擊啊，或者一啲簡單嘅失撞啊，或者成角嘅衝過去嘅一啲爭擊啊咁樣。咁但係問題呢場 six man tag 咁佢就恰到好處咯，就唔會話爭咗啲嘢去做啊，亦都唔會話太過 over 去打啲嘢。咁所以其實講出而家我自己覺得啊，就算係唔係頭先我講幾個嗰個 star 嗰幾個 star 咧，咁其他嗰啲人咧，其實佢本身嘅傾向都係打一啲比較基本嘅為主，因為可能講出個宗旨就係我哋比賽少。我唔可以俾你喺比賽上面試咁多新招，因為你失手咧就好大鑊嘅。係啊，我反而教識你基本嘢，即係我寧願花，即係佢哋可能寧願花10堂時間去教你出一個 forearm 係出得啱，都唔會俾10堂時間你亂咁出 power bomb 啊、power driver 嗰啲嘢。即係啱，即係佢嘅擔心就我哋得2場就一年，即係如果我教識你出 power driver， 教識你出 true storm， 係啊，你練習出到啊，但係你到真實比賽時出錯，咁你要揦嘢。咁我教你出 drop kick 嗰個啦，我教你出一啲簡單嘅 forearm 都可以好好睇㗎 clothesline 都可以好好睇㗎，係咪先？或者因為我成日睇港摔嘅訓練，佢哋教 chain wrestling 教好耐嘅，因為佢哋覺得呢啲嘢咧你識咧，其實你所有嘢都可以融會貫通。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港摔係即係打啲 basic 嘢咯，即係你唔好祈求港摔會出 suicide，但係都好少嘅有嘅，可能 Bitman 啊嗰啲會出，或者出 moonsault 啊嗰啲，其實港摔自己嗰班選手係好少去咁去出嘅，因為真係唔想受傷咯，因為佢哋本身個機會係少嘅時候，佢個對自己嘅 protect 亦都少，佢 protect 對手嘅機會都少，咁所以我係 buy 佢哋呢樣嘢。係咁去到 main event。浩倫打大天師，咁其實我嗰時候一直擔心就係應該而家浩倫咧個人氣好高嘅喺港摔啊，或者甚至乎香港都，咁到底大天師去打佢會唔會一面倒咁樣咧？咁so far 我自己覺得各有支持者啦，咁點都係浩倫多啲嘅，咁但係佢哋今次打呢場 main event 嗰個節奏就放得好慢嘅，咁就但係問題係喺場上面嘅招咧都出得好準。同埋
打起上嚟都幾硬橋硬馬嘅。我唯獨是係想挑剔一樣嘢就係其實去到 main event 呢啲位咧，咁當然時間上可能已經係比較多㗎啦。咁佢可以再打得放啲，就係譬如同觀眾多啲互動咯。譬如你都知道西日本啲 main event 好興就係，譬如又打下落台啊，即係唔係叫你 hardcore match 咁打落台，譬如可能你即係擲出咗啲咩招，咁啊對手可能碌咗台，咁可能唔使咁快上翻去嘅，即係可能喺下邊數下秒先，或者拱落啲觀眾啲等度啊，可以打下一啲同啲觀眾有互動性嘅嘢咯。我記得上次 Jason 同阿 Holland 有做呢啲嘢嘅，好多添上次。係啊，今次就同大天師打就可能冇做呢樣嘢，咁可能本身大天師個風格就係真係strong style 啲咯，即係出招同埋一啲比較避擊啊，或者啲失撞或者啲踢啊嗰啲為主，咁佢哋可能想喺個台度打翻多啲咯，咁所以就今次我自己覺得個 main event 個時間其實唔算短，不過嗰個互動性我覺得低咗啲，咁所以其實下次可以注意翻呢樣嘢咯。咁你聽到我講咁耐，其實冇話邊場特別 bad 嘅 match 㗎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好收貨，9場比賽啊，成場 show 其實好難 run 㗎。咁so far 都 OK，咁冇乜嘢咧。我希望佢哋下一次可以打得更好咯，同埋譬如佢個彩蛋啊，阿 Ronald Lee 出嚟挑戰，咁我私底下同阿 Ronald Lee 傾過，佢可能都會有少少壓力嘅，咁但係唔使擔心，我自己覺得即係你都仲有時間去練，同埋啲嘢過咗，即係佢話咁應該點啊？咁你咪去積極去練好佢咯。咁同埋下次呢個講述嘅俾你挑戰機會之前，你會唔會試下可能爭取多啲去海外打比賽嘅機會，或者翻大陸咧佢哋 CWE 啊嗰樣嘢。總之一定要喺個台上邊練多啲。即係我覺得其實有時睇下 Ronald Lee 出啲招咧，都冇乜 boss 嘅，佢嗰啲招佢都可能自己花心機去練啊，或者練嗰方面嘅位置練咗好耐。咁但係 Ronald Lee 佢唯一我想同佢講嘅就係佢唔好太在意啲招式咯，即係佢可能心裏邊有10招佢好想出嘅，佢亦都覺得出咗係會觀眾係好目定口呆啱。咁但係問題喺出招同出招之間咧，佢應該加多少少一啲係moment 俾大家知道咯，譬如你臨想出嗰招嘅，可能你預先要有一個醖釀，或者可能你啲可能你臨出嗰招踢之前，你可能先做少少暗示啊嗰樣嘢，即係呢啲嘢會係一來你場比賽可以打耐啲，第二你個人唔使話太辛苦下要去記招。有時我自己覺得啲衰個手個腦記太多招，譬如你一場比賽10個 boss spot 嘅。其實可能未必真係做得晒，咁你有時臨場嘅發揮都好緊要。咁我希望 Ronald Lee 注意翻呢樣嘢，就係佢嗰個招式同招式之間嗰個鋪排，或者佢自己到底真係想表達啲咩俾啲觀眾睇嘅時候，佢嗰樣嘢掌握翻好啲咧，咁就應該佢下次同大天師咧，我希望佢哋會打到一場好好嘅比賽。因為其實我即係喺日本嗰陣時，我都有同Ronald Lee 傾過，大約即係類似啲咁嘢。其實關於即係 storytelling 呢一方面，佢某程度上都開始有少少即係諗法係覺得storytelling 係即係會幾重要嘅。但係即係我聽完你講話佢當日嗰個表演，我諗佢係臨場可能會有啲壓力啫。即係我感覺到佢個人係比較上處理壓力嗰方面就有少少就未必可以好似Jason Lee 或者可能係何浩良嗰啲咁嘅樣，因為我唔係太 exactly 知道佢究竟響即係呢一段時間裏邊佢有打過幾多比賽，或者係多唔多？佢有陣時都會可能上下大陸打下咁樣樣，或者。但係就我諗係經驗問題咧，我諗係，因為你始終譬如阿 Jason 何浩倫嗰啲，佢哋去咗太多地方打，咁啊累積咗好乸多嘅經驗，咁變成咗即係你經驗越多，你處理壓力嗰一樣嘢，或者你點樣去 time Q 嗰一樣嘢會比較上好啲。咁Ronald Lee 可能就喺一方面比較上就弱咗少少。咁我好希望嘅就係即係跟你口水咩就係，即係大陸又好，泰國又好，馬來西亞又好，或者唔知邊度都好，我希望Ronald Lee 嚟緊響下一場講述嘅 show 之前，就希望可以盡量去打多啲。
就攞多啲經驗，建立多啲無論係響點樣樣去storytelling，又或者係點樣樣控制時間嗰一方面，可以即係靠經驗嚟到掌握多少少咯，我覺得就係咯，希望啦，即係因為你下一次可能真係由半年後，係啊，半年後下次係咩 event 㗎啦？下次就係啊。咁你半年後變相中間可以發生好多嘢啊嘛，咁所以唔好等啲時間白白過去咯。咁當然我都明白佢哋又要翻工又要食，咁有時未必走得啱，請到假去海外比賽。但係如果有機會嘅都盡量把握咯，我自己覺得。係咯，盡量咯。我知道佢好似又要養家又剩咁樣就，即係呢啲係香港國手嘅壓力嚟㗎啦。咁就呢一個就大家就即係下次。OK， 佢哋我唔知係咪摔角之王，即係因為佢下次搞就以佢哋以往嘅 schedule 都應該夏天6、7月應該可能會搞到，但係呢一個就真係要睇下何生佢個人意願，或者佢究竟有冇時間搞，或者資源上 whatever 呢啲咁嘅嘢就，但係就最好就係越快越好咯。就呢啲 show， 因為你哋香港摔角迷都需要多啲呢啲咁樣嘅 show 啊、聚會啊、event 啊咁樣咁啊，呢一個就希望多啲啦，係。係臨完呢一節之前俾個 surprise 大家啦，因為未 confirm 嘅，但係我小道消息收到。我仲諗住下一節幫你 promote 埋添。唔係ViuTV 咧，佢就嗰個。都幾有心嘅，佢就揾咗阿何偉倫同埋港叔咧，就拍咗一系列嘅應該係節目啦。咁就真係同摔角有關嘅。咁而家應該做緊啲 edit 啊嗰樣嘢，咁係認真嘅。今次就唔係啲咩搞笑嗰啲嘢嚟嘅，係真係認真。真係用一個正面嘅態度去睇港摔嘅，唔係港台啲故事性包裝，係真係比賽。比賽都拍好咗㗎啦。即係真係 tapping 晒㗎啦，咁爭在可能佢哋私底下 edit 啊，或者個電視台自己 edit 啊嗰樣嘢。咁幾時出街咧？我未收到確實日期。如果我容許我公佈，或者之後我收到確實日期嘅話咧，會同大家再講。咁大家留意住啦。ViuTV 咧係會有一個認真嘅摔角節目係講述去參與嘅。咁希望大家留意。呢個我好期待。即係究竟佢哋可以係拍到一啲係屬於一個香港摔角嘅摔角 show 嘅節目，究竟係拍成點嘅咧？呢一個我好想知道，亦都好期待。呢一個等啦，大家，我亦都要等㗎啦。呢一個就係啦。OK， 好。咁暫時完咗呢一節先，我睇翻我哋啲 time cue 嗱，我哋啲 time cue 咧就永遠都係控制得比較上差啲嘅啦。OK， 但 we don't care， we don't care。OK， 我哋而家上 YouTube 嘅。OK， 咁就休息一陣，咁翻到嚟就講第二啲 topic 啦。OK， 咁下一節翻嚟再講。